Hello，大家好，歡迎你返嚟我嘅頻道。今次咧，我哋係繼續講羅馬書。咁今日咧，我哋係讀羅馬書第8章。咁已經咧嚟到羅馬書嘅中部噶啦。咁都去咗一半，咁就嚟緊咧。我會快咁樣咧，由第9章開始咧就比較輕輕咁賴過，咁就去到最後噶啦。咁但係咧，今次第8章咧，我會花多啲時間落嚟呢一章嗰度，因為呢一章咧實在係太精彩啦。呢一章咧，其實係喺我自己個感覺啦，就係全本聖經裏邊最重要嘅一章。咁我而家明白點解聖靈帶領我去停止之前嗰啲嘅 videos， 因為咧佢想我去解釋點解神嘅同在係會俾到我哋有平安，同埋呢一個成個步驟係點樣行到出嚟。因為講就好容易，但係實在係有啲咩發生緊，令到呢一樣嘢發生呢？咁所以呢，佢帶領我去做查經，咁就去講羅馬書，尤其是咁其實去到呢一章咧，第8章係最精彩嘅一章嚟嘅。咁希望我可以清楚啲咁樣話到俾大家聽，第8章係講啲乜嘢嘢。咁如果你記得係第7章咧，其實當時嘅經文係冇章節嘅。咁保羅寫呢張信咧係一次過咁寫啦，第1章第1節開始咁寫落去，咁就冇節啊、冇章啊、冇 number 嘅。咁所以咧就其實真係睇第8章第一節開始咧，你要睇翻第7章最後嗰度講啲乜嘢嘢，咁就可以容易啲去連結翻佢個思想。咁如果諗翻第7章嘅時候咧，保羅咧就講到咧有兩個情況啦，就係有兩種嘅律法。一個律法咧就係神嘅律，即係話係屬靈嘅嘢啦。一個律法咧就係屬血氣嘅啦，即係亞當帶俾我哋嗰個罪性啦，罪嗰個律法啦。咁呢兩樣嘢咧，成日喺我哋嘅腦裏邊咧係作戰。咁令到保羅講嗰句就係話，佢想做嗰樣嘢咧，佢做唔到；但係佢唔想做嗰啲嘢咧，佢偏偏就會做。咁其實佢呢個境況咧，同我哋其實由佢開始去到我哋呢個世紀嘅人都會有呢一種嘅爭鬥，喺我哋嘅腦裏邊有個爭鬥。呢種嘅爭鬥咧，係喺基督徒嘅生命裏邊咧，係更加出現得更加犀利，因為我哋明白有呢兩種嘅 force 啦嘅力量啦嚇。一啲唔信神嘅人、無神論嘅人，佢哋唔會知道有呢一兩種嘅嘢嚟作戰。佢哋好容易去做咗肉身要佢哋做嘅嘢，佢哋肉體覺得舒服嗰樣嘢，佢就會做。佢就唔會有呢一個爭戰。咁但係我哋基督徒相信耶穌嘅，就會知道有呢一種嘅爭戰。其實喺第7章我哋都講過，最終就去翻最底嗰樣嘢，就係罪 sin， 我哋嘅罪性就係亞當嗰度落嚟。呢個罪嘅問題咧，係冇一個宗教可以解決得到。而我哋信耶穌嘅咧，父神俾咗我哋一個方法去戰勝呢一個罪嘅問題。咁呢個方法係乜咧？喺呢一章裏邊亦都會講到，同佢點樣去達到咧？喺呢一章裏邊我哋會學到。咁佢就話啦，保羅話佢非常之有矛盾啦，因為一方面佢想做神嘅嘢，但係另一方面佢血性有好多嘅私欲，咁佢唔知點樣去爭鬥。咁其實喺第7章最拉尾嗰度，佢亦都講到，佢話邊一個可以
將我哋脫離呢一種嘅境況咧？佢話感謝主係耶穌基督。咁但係佢冇講到點樣咁，所以咧就喺呢一章佢會開始講點樣做到呢一點，係啦。OK，咁我哋可以開始，我哋預備好未 ？OK，咁由第一節開始啦。因此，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穌裏邊嘅人就不被定罪了，不被定罪喺耶穌裏邊不被定罪。英文咧，佢呢度寫法咧就係 no condemnation， 唔會受到人嘅指責，話你犯咗一條罪。OK， 冇呢一樣嘢。佢話喺耶穌裏邊咧係冇定罪嘅 ，no condemnation。嗱，呢其實我可以全日咁講呢一節，因為呢一節裏邊含有好多真理。事實上真係好多人喺呢個世界，我自己都包括在內，有時都會定自己罪嘅，俾人定罪，俾撒旦定罪，或者自己定自己罪。咩叫定罪？定罪就係話自己做得唔好，話自己唔得，話自己衰，話自己冇料到，可以咁講。咁你諗下佢第7章嗰度講到，佢就係話我想做嗰樣嘢我做唔到，我唔想做我就做。咁呢一個矛盾咧，就令到自己咧喺我哋嘅腦裏邊有好多爭鬥。咁呢個爭鬥有時去到一點就係話，當我做唔到嘅時候，我會自己定自己罪，即係話我會自己鬧自己，我會話我自己即係點解咁差啊？點解我咁都做唔到？點解我要講大話？其實我真係唔想，但係我又要講。講咗之後自己好心唔舒服，咁又要同耶穌講對唔住呢樣啦。即係你識得認罪就已經好好，但係有啲人唔識得去認罪，或者唔會做呢一點。咁呢一個罪咧喺你裏邊咧就時常嘅侵蝕你裏邊嗰個你嘅靈，令到你好唔舒服。咁就係被定罪啦。但係佢話咧喺耶穌裏邊咧係冇人定你嘅罪，因為呢一個罪已經係俾耶穌拎咗啦。OK， 你記唔記得喺福音裏邊耶穌同一個女人犯奸淫嘅女人講嘢咯，而個側邊嘅人想掟石頭掟死佢，因為佢犯咗奸淫。耶穌講話你邊個冇罪嘅你就掟啦，咁所有咧都冇掟到就走晒啦。跟住佢就問耶穌問嗰個女人有冇人定你罪啊？啲人去晒邊啊？咁個女人話冇啊，冇人定我罪。咁耶穌就話我都唔會定你嘅罪。佢話你唔好再喺罪裏邊生活啦，離開罪嘅生活，跟住再嚟過啦。OK， 咁所以咧，我哋知道耶穌唔會定我哋嘅罪。雖然我哋做得唔好或者有犯罪，但我哋嘅心有悔改嘅心咧，同埋我哋認罪同埋加悔改咧，咁耶穌一定唔會定我哋嘅罪，無論你犯咗咩罪都好。OK， 咁呢個好重要啦。OK， 第2節，因為生命嘅靈嘅律，我哋第7章講到有靈嘅律，在基督耶穌裏邊咧，把你從罪同埋死嘅律中釋放出嚟㗎。佢而家就係講就係話，因為我哋講話有呢兩個律法，一個就係生命嘅律啦，即係話喺耶穌俾到你嗰個律法；一個咧就喺死同埋罪裏邊嘅律法，係亞當俾到我哋。咁即係耶穌同埋亞當俾到我哋嘅嘢，呢兩樣嘢喺度爭鬥。OK， 咁佢就話啦。生命嘅靈咧，耶穌嗰邊嘅靈咧，就將我哋喺罪裏邊拎咗出嚟，所以先第一節咧係有效嘅。我哋唔會再定罪啦，因為耶穌已經釋放咗我哋，佢已經將佢嘅罪擺咗自己嗰度。咁第三節之後佢會繼續解釋。第3節，律法因肉體而變成軟弱，
咩肉體啊？耶穌嘅肉體咯。因為律法係救唔到我哋，律法係話俾我哋聽我哋犯罪，律法係話俾我哋聽唔可以衝紅燈，但係個紅燈係冇事噶嘛。咁邊個衝紅燈？連犯罪嗰個就係自己啦。我哋嘅軟弱令到我哋犯罪。咁佢話咧，但係律法係救唔到我哋，冇辦法俾到我哋有力量去唔犯呢個罪。律法喺肉體已變成軟弱，有所不能成就的，神已經成就啦。神點樣成就啊？就係怕耶穌將佢嘅兒子變成軟弱，好似我哋咁樣軟弱，而喺我哋嘅罪裏邊咧釋放翻出嚟。點樣做呢一點咧？我哋繼續落去。他派自己差，唔知呢個咩字啊？他差自己嘅兒子以最新嘅模樣來，成為贖罪嘅祭，在肉體上給罪定了罪名，好讓罪法所要求嘅義，在我們這些行事不隨從肉體而隨從聖靈的人身上，可以完全表現出來。咩意思啊？即係話佢父神派耶穌，其實即係自己啦，因為三位一體噶嘛，有父神，有耶穌、有聖子同埋聖靈啦。呢三位都係一個，其實一個神，但有三個位置，而耶穌就係人嗰個位置，佢嚟咗呢個世界成為人，將自己嘅身體獻咗俾神，作為一個贖罪祭。因為點解？因為你犯罪嘅話，你就要有 payment， 你會受罰。而家我哋都係一樣啦。如果你殺咗人，你就要坐監，或者甚至有啲國家你要冇咗條命去還翻呢條命，係嘛？所以你犯罪嘅，你一定要有 payment。呢個係公義嘅做法，唔可以話喂，犯罪啊，咁寬恕你啦就算啦。咁希特拉嗰啲點算啊？殺咗咁多人，唔通嗰個法官話我寬恕你啦就算？唔會啦嘛，佢一定要坐監，甚至可能要將自己條命獻咗出嚟。咁就一樣啦。公義嘅做法就係話一條命要還一條命，你要做翻樣嘢去還翻呢一個犯罪嘅境況。咁但係神亦都係愛喎，佢唔係50% 公義50% 愛，而係佢係100% 公義100%愛。佢呢兩樣嘢仲有其他嘢添，但係呢兩樣嘢都喺神裏邊。咁因為佢公義，佢一定要人去還翻佢犯罪嘅一個代價，但係佢又愛我哋喎。咁點算啊？佢唔想我哋死啊，唔想我哋要還呢一個債，所以佢就派自己啦，即係咁講啦，派自己嚟贖咗犯罪嘅人，孭咗呢啲罪喺自己身上。咁所以喺耶穌裏邊呢兩樣嘢就已經還咗啦，一個公義一個愛，兩樣嘢都令到神係可以接受啦，係嘛？OK，繼續落去咯。佢話咧，好讓律法嘅要求的義喺我們這些行事嘅唔隨肉體如同聖靈身上可以完全表現。點解？因為要求嘅義，律法要求嘅義就係要我哋死，要嗰個犯罪嘅人要還翻呢一條債。但係咧喺耶穌裏邊嗰個，佢用自己耶穌嘅肉體去贖咗嘅時候，呢一個公義嘅要求就已經受咗啦。第五節，因為隨從肉體嘅人思想肉體嘅事，隨從聖靈嘅人思想聖靈嘅事。嗱，呢個重要嘅，點解？因為我哋睇到呢個字思想，呢兩個force 嘅爭鬥咧，其實真係喺個思想裏邊。
喺我哋嘅腦海裏邊，就係話，如果你時常諗肉體嘅事情，譬如啲嘅嬲怒啊，一啲憎人啊，樣樣嘢都好敏準啊，有時又會complain，又話呢樣又話嗰樣，樣嘢都唔啱啊，個個人都好似令到你好唔開心啊，其實你自己就喺一個差唔多喺地獄裏邊生活緊，唔使真係去地獄，你其實喺呢個世界你已經喺地獄，因為點解？因為你同人嘅關係已經係唔係好好啦，你樣嘢都發晒敏震，樣嘢都唔穩定，你同人嗰個關係未必會好啦。如果同人關係唔好嘅時候，你會好辛苦，因為你時常都會諗呢個又衰，嗰個又衰，自己又成日都撳唔到自己嗰個情緒，成日都喺度鬧人，係嘛？講啲唔好嘅嘢，有時我都會㗎。我上次講過啦，我都好想同丈夫相處得好，用啲好嘅説話同佢講嘢。有時佢未翻到嚟嘅時候，我就喺度諗，佢今晚翻嚟咧，我會好溫柔咁同佢傾偈，唔想同佢嗌交。但係咧，佢翻到嚟屋企唔夠5分鐘，佢開始講啲唔好聽嘅説話咧，我就啲火就嚟啦。咁就有時撳唔到自己，就用翻啲唔好嘅説話去同佢傾。咁嘅時候就一波接一波，咁就越嚟越大，搞到啲關係咧會唔好。咁其實真係呢一個爭鬥咯。5分鐘之前我仲喺度諗我真係要好好咁同佢傾偈。5分鐘之後可以變得咁緊要，大家可以係鬧交，跟住可能我會喊，我會唔開心，好多樣嘢會發生。咁就係呢一個爭戰。如果我哋嘅思想係喺肉體嗰邊嘅話，我哋就會根據肉體嘅要求去做。我就會諗我會鬧翻佢，佢咁樣鬧我，我要鬧翻佢咯，係嘛？但係如果我隨從聖靈嘅思想聖靈嘅事啊，我就喺度諗聖靈想我點樣做咧？喺呢個情況之內，佢想唔想我好似我先生咁樣用翻啲唔好聽嘅説話去同人去講咧？聖靈想我點樣處理呢件事？咁如果你諗聖靈想你點做，其實喺呢一個做法係講緊幾秒嘅事。喺呢幾秒嘅之中，你點樣去回答一個人，令到生命同埋平安翻嚟你屋企裏邊？呢個真係要越嚟越去喺自己裏邊係生長呢個果子。唔容易嘅，但係我哋越嚟越去 practice 嘅時候咧，回應嘅速度就會越嚟越快。當你喺聖靈嘅思想裏邊，時常諗聖靈嘅事，時常諗平安、喜樂，所有9個聖靈果子，點樣去成就呢9個果子咧？喺我生命裏邊，我就要用生命發生嘅一啲事幹咧，嚟到去練習點樣去將呢啲果子去發揮。我哋會發覺我哋會越嚟越好。我哋處理事情嘅方法會越嚟越似耶穌。OK， 好，繼續第6節，屬肉體嘅思想咧帶嚟死亡，好似頭先咁講啦。當我用翻自己嘅方法去對待我先生嘅時候咧，即係個結果係唔好嘅。結果係大家都會鬧交啊，唔開心啊。OK， 咁呢個係一個細小嘅 example， 但係有啲比較大啲嘅事咧係更加嚴重。OK， 屬聖靈嘅思想咧帶嚟生命同埋平安。咁所以我呢個 channel 成日講關於生命同埋平安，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唔想喺死亡之中，我哋唔想喺世界就好似喺地獄一樣，唔想。我哋想喺呢個世界過得有平安，過得開心，過得有喜樂。而呢啲喜樂同埋開心一定要喺耶穌嗰度嚟，因為呢個世界係冇嘅，呢個世界就俾到我哋死亡嘅嘢，樣樣嘢都係越嚟越衰，唔會越嚟越好嘅。
一陣間我哋會講多啲關於呢一個 topic。咁所以咧，點樣會達到生命同埋平安？就係喺聖靈裏邊。當你時常思想聖靈嘅嘢，點樣可以做到呢一步咧？點樣可以做到時常思想聖靈嘅嘢咧？咁所有令你可以同聖靈 close 啲嘅嘢都可以幫助到，譬如讀經啦，每日都花時間同神一齊啦，祈禱啦，同你嘅朋友一齊，大家弟兄姊妹一齊去敬拜啦，大家去為對方祈禱啦，喺網上面聽多啲一啲嘅講道啦，或者你返教會可以聽到講道啦，聽啲音樂去令到你喺靈裏邊更加嘅順服啦，讀一啲書啦，一啲書係關於其他基督徒經驗過嘅嘢，而佢哋寫低嘅一啲嘅見證咯，即係好多方法，呢啲係最重要嘅方法，係令到自己係時常喺聖靈嘅水裏邊游。咁當你時常喺呢一個環境裏邊生活嘅時候，你就會有好多生命同埋平安，因為神嘅方法係最好嘅。好似我頭先講到同先生相處嘅方法，有時我用咗自己嘅意思去同佢相處嘅時候，我就會有死亡，我就唔開心，冇平安。但係當我用咗神嘅方法去相處嘅時候咧，譬如我會唔出聲啦，或者我撳低自己唔好咁嬲啦，然後用一啲比較溫柔啲嘅方法去同佢傾嘅時候，咁佢咧就平靜咗喎，佢嘅人開始平靜，佢就會同我講翻啲好啲嘅説話，咁大家咧就開始有翻一個平穩啦。反而去到一個地步，可能大家開始笑啊，開始講翻笑話啊，咁係咪呢個係喜樂咧？呢個係生命，但係就係要我去適當咁樣去回應。第7節，因為屬肉體嘅思想就係同神為敵啦，他不順服神嘅律法，事實上也不能順服。佢唔能夠順服，因為佢唔知。就算佢知，佢都冇力量。Okay? 第8節，屬肉體嘅人不能討神嘅喜歡。咁大家真係要去思想呢一樣嘢，究竟我哋係行肉體嗰方面，定係行聖靈嗰方面呢？行肉體嗰方面呢，係唔能夠喜悅神。係啦，第9節，至於你們，神嘅靈仍然住在你們裏面，你們就不是肉體啦，不是屬肉體。係我哋咧就唔屬肉體，因為我哋信咗耶穌咯。喺頭幾章講過啦。當我哋信咗耶穌，由頭個信去到心個信，然後洗禮嘅時候，我哋落咗嗰個水裏邊咧，起翻身嘅時候就係代表同耶穌一齊死啦。跟住咧就同佢一齊係復活啦，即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咧，跟住咧就係我哋係同耶穌可以話結咗婚嘅啦，係啦。咁聖靈咧就喺嗰個一刻咧就嚟到你生命裏邊，而嗰一刻開始喺你生命裏邊咧去做嘢啦，令你更加感受到同敏感神喺你生命裏邊做緊啲乜嘢嘢。咁你當嗰一刻出現嘅時候，你就係屬靈噶啦，你已經係屬於耶穌噶啦，屬於佢嘅聖靈，因為佢聖靈喺你裏邊開始住啦。人若沒有基督嘅靈，就唔屬於耶穌，係咯，因為你同耶穌結合咗嘅時候，佢嘅靈喺你嘅生命裏邊開始去住啦，同埋去作工，咁你就屬於父神噶啦。第10節，但基督若在你們裏邊，那麼你們的身體雖然因為罪嘅緣故死的，聖靈卻因為義嘅緣故咧，唔知咩字，俾你哋生命。咁即係話係咯，雖然我哋之前喺罪裏邊生活，但係因為信咗耶穌，
咁耶穌就從罪裏邊咧係拯救咗我哋出嚟。咁我哋嘅開始咧就喺聖靈裏邊住啦，咁就會有生命。OK， 聖靈生命。11節，那使耶穌從死人復活的神的靈在你們裏邊，係啦，頭先講過啦。那使耶穌基督從死人中復活嘅神，就必定藉着住在你們裏面嘅靈，使你們必死的生活活過嚟。咁佢就講話，因為你同耶穌已經結合咗，聖靈喺你裏邊開始生活，咁咧去到最終咧，聖靈咧亦都會復活你嘅身體，就好似耶穌復活真正嘅復活一樣。咁佢係講緊未來啦，呢一個，因為個個人都會死係嘛，我哋唔會繼續落去噶嘛，我哋每個人都要死，但係信耶穌嘅人咧，我哋會有一個希望，個希望就係有一個復活嘅希望，因為聖靈復活咗耶穌，令到耶穌復活，而佢喺我哋生命裏邊，亦都會令到我哋始終會復活，就好似耶穌嘅身體一樣。而家咧係講緊可能真係耶穌翻嚟嘅時候啦，或者我哋死後去到天嘅時候，嗰種嘅身體係一個超自然嘅身體，OK，唔係而家我哋所有嘅身體，係啦。咁有呢個係一個將來嘅盼望啦，就係我哋會有一個身體嘅復活。12節，弟兄們，這樣看來，我們都有缺陷，但不是缺陷肉體，去隨從肉體而活，因為你們隨着肉體嘅咧就會死啦。咁佢呢個 idea 講咗好多次，就係話你隨從肉體嘅指令咧，你就會死噶啦。但係你靠住耶穌或者靠住佢嘅聖靈咧，行聖靈嘅嗰條路咧，你就會有生命。係啦，第14，因為凡是被神的靈引導嘅，就係神嘅兒子。咁即係話咧，當你信咗耶穌喺水裏邊出翻嚟嘅時候，你嗰一刻聖靈就係話俾你聽，你已經係屬於耶穌噶啦，你屬於父神，你係父神嘅兒子或者嘅子女啦。OK， 咁15節，事實上你們所領受嘅不是一個奴僕嘅靈，而是你們使你們再有恐怕。你們所領受嘅係兒子名分嘅靈，即係話當你受浸嘅時候出翻嚟嗰一刻，聖靈喺你生命裏邊開始做嘢啦，佢就會話俾你聽，你而家係神嘅兒子啊，或者神嘅女兒啊。佢嘅靈會話俾你聽，神已經係接受咗你啦，你領受咗佢嘅靈，咁咧你就唔係奴僕啦。即係唔係話主人同奴僕嗰個關係，而係父親同兒女嗰個關係啦。我哋已經有份同佢有份 ，OK。我們咧喊叫阿爸父哦，係啦，我哋開始會咁樣叫，即係話叫父神，父神啊，爸爸 ，OK。雖然我哋有啲人，我自己包括在內啦。細個嘅時候冇好多父親嘅愛。我哋有啲人嘅父親係好遙遠，即係唔係點理佢啲子女。但呢一個係人嘅做法。大部分嘅父親都係好嘅，有部分係非常之差，但係大部分父親或者母親都係識得點樣去愛自己嘅子女。佢識得點樣去煮嘢俾佢食，我自己都會啦。去到我而家啲仔好大個，佢翻嚟屋企探我，我都會煮嘢俾佢食。我都會擔心你會着唔着夠衫啊？你會唔會凍啊？你係唔會餓啊？你好嘛嚇？我哋都好關心佢哋，因為我呢個係父母同子女嗰個關係，係其實我哋係咁，因為神係咁。神父神對我哋就係好似我哋對我哋嘅子女一樣，佢愛我哋嘅地步係仲多過我哋愛自己嘅子女，係嘛？
我哋對神咧已經係冇咗呢個恐懼啦，因為我哋知道咧，佢係我哋嘅父親，而我哋亦都唔使去驚任何嘢，冇害怕呢一樣嘢啦。聖靈親自與我們嘅靈一同見證我們是神的兒女，喺我哋裏邊個靈同神嘅靈一同見證，話俾我哋聽，我哋真係神嘅子女。既然子女嘅話咧，我哋都係承受產業嘅人，子女就會承受父母嘅產業，係咪？當父母死嘅時候咧，子女就可以承受佢啲產業。咁一樣啦，我哋亦都可以承受父神嘅產業。點解？耶穌死咗啦嘛，耶穌死咗，我哋咪可以承受，可以咁諗啦，承受父神個產業咯。OK， 第17節之後嗰句，只要我們與他一同受苦，與他一同得榮耀。佢其實咧就講緊係由呢一度開始咧，呢幾節咧，佢都係講緊關於將來嘅榮耀。即係話喺聖靈裏邊，你得到生命啦；喺聖靈裏面，你得到兒子或者係女兒嗰個名分啦，你得到產業啦，你得到榮耀啦，你得到所有神有嘅嘢，你都可以得到。佢有嘅喜樂，佢有嘅平安，佢有所有嘅榮耀，所有喺天堂裏邊所揾到嘅嘢，全部都可以俾到你。因為點解？因為你係屬於佢，你係佢嘅兒女，唔係佢嘅奴僕。奴僕唔可以承受產業，兒女先至可以承受。咁我哋個名分就係因為信咗耶穌，而佢個靈喺我哋嘅生命裏面，令到我哋同神和好翻，和父神做翻我哋嘅父親，我哋做翻佢嘅兒女。OK。咁但係咧，佢會繼續講關於受苦，呢度係非常之好嘅嘢啦，一啲現在同埋將來嘅嘢係非常好。但係咧，佢話如果你一同佢受到榮耀，但係你一同都會同佢一齊受苦喎。咁點樣受苦法咧？我哋會繼續講落去啦。18節，事實上，我認為現今嘅受苦咧，與將來要向我們顯現嘅榮耀相比咧，係根本算不是什麼。咁佢話而家我哋會有好多時候我哋受苦，但係受苦嘅境況同將來嘅榮耀比較咧，因為將來嘅榮耀係永遠噶嘛，而現在受苦嘅係暫時，咁所以佢話咧係冇得比。OK， 19，受造之物熱切期待，等候着神嘅眾子顯現，因為受造之物出於虛空之中，不是自願的，而是由於那位使他屈從的。其實受造之物是在盼望中拔從。OK， 咁呢節咧就係話19節開始就係話。受造物，所有受造物，我哋啦，人類啦，天空嘅飛鳥啦，地上嘅所有嘅動物啦，所有嘅花啊、草啊、樹啊，全部嘅受造物咧，其實我哋個個都係熱切咁期待緊耶穌翻嚟嘅顯現，因為咧當亞當犯咗罪嘅時候。成個宇宙就係喺神嘅咒詛之內。點解？因為罪帶嚟嘅後果就係成個世界都會爛咗，可以咁講。我哋會有罪啦、罪性啦，而所有受造物咧都係會受毀壞啦。當然呢個世界仲有好多好靚嘅嘢，都有好多好靚嘅花草啊，所有啲動物都好得意，好嘅嘢，亦都好美麗嘅嘢會喺呢個世界上顯現到。但亦都你會睇到有好多嘅受苦，動物咧會死啦，會生病啦，就算花草都會生病。我呢度有啲花草都受到嗰啲
啲葉咧全部有啲係有菌喺度，咁佢哋都受苦㗎。其實我哋見到有火山爆發啦，會有人死啦，會有火啦、火燭啦，呢啲嘅嘢咧喺呢個世界就繼續咁樣出現，令到世界嘅人都會死啦，動物都會死啦，花花草草都會死，我哋個個都會受緊苦嘅。其實雖然世界都有好靚嘅嘢，但係另外一方面我哋都係受緊苦。咁佢話咧，受造物咧係想喺呢個敗壞之中咧係釋放到出嚟。呢個係第21節就話，所有受造物都係好似我哋一樣係受緊苦嘅。咁但係亦都好想喺呢一個境況之中受到釋放，進入到我哋嘅榮耀嘅自由。即係話當耶穌再翻嚟嘅時候，第二次翻嚟咧，令到所有嘅受造物咧係得到自由，有釋放，唔需要再受苦啦。22節，事實上我們知道一切受造物咧，至今仍在一同呻吟，同受陣痛嚇，即係頭先講過啦，佢個個受造物咧都係呻吟咁，即係話好辛苦啊！我哋其實係受緊苦，雖然亦都有好靚嘅嘢，佢哋都有 enjoyment 嘅時間，但係亦都有受苦嘅時間咯。23，不但如此咧，就連我們那些有聖靈為初結果子的人，也在自己嘅心裏呻吟，即係我哋自己都喺度呻吟咁，即係話神啊，你幾時翻嚟啊？等候得到兒子嘅名分，就是我們身體得到救贖。講緊嘅係身體嘅救贖，唔係靈嘅救贖。靈嘅已經係救贖咗噶啦，但係我哋嘅身體咧，仲係會敗壞啦，都會死啦。咁但係去到耶穌翻嚟嘅時候，我哋嘅身體咧會受到救贖，我哋會有新嘅身體。24，因為我們得救嘅時候咧，是存在這個盼望，呢個就係我哋嘅盼望啦。雖然我哋會死，但係我哋會有一日會有新嘅身體，我哋會復活，好似耶穌一樣。雖然受造物都係受緊苦，我哋全部都係等緊耶穌翻嚟。耶穌翻嚟嘅時候會有新天新地，咁咧呢個盼望咧會令到我哋咧耐心嘅等候啦。因為看唔到嘅事情咧，就我哋會耐心嘅等候啦。24節嘅24、25節，看到嘅事情你就唔使去盼望啦，但係就係你看唔到，就暫時仲未見得到嘅嘢，你就會耐心嘅去等候。我就受到呢個鼓勵咯，我都係耐心咁樣去等候緊。耶穌你翻嚟啦，你翻嚟就將呢一個世界全部整翻好佢。OK， 26節，照樣聖靈也在我們軟弱嘅地方咧，幫助我們。佢而家講緊聖靈點樣去幫助我們，就係亦都係講緊 suffering， 即係話受苦呢一樣嘢嘅。佢係繼續講落去。雖然我哋係始終會有一日受到釋放，咁但係現在點算咧？現在就係我哋會會依賴聖靈去幫我哋啦，因為我哋軟弱。咁因為我們原不知道咁點樣去祈禱啊，同埋祈禱於什麼？有時我都會一樣，當我睇到一啲喺電視睇到又唔知邊度有火災，又邊度有死人，我就心唔舒服，亦都唔知點樣去祈禱好。只要知道個心好揞住。咁嘅時候咧，聖經教導咧就係，但聖靈親自以無法語言嘅呻吟為我們祈求。聖經話咧，當我哋呻吟嘅時候咧，聖靈就喺我哋裏邊咧為我哋祈禱。咁呢個呻吟咩咧？有啲人講係用方言祈禱，咁可能係啦。我自己都會，當然我有時唔知點樣去祈禱嘅時候，我都會用方言祈禱，就係話方言就係話聖靈喺我哋嘅靈裏邊，自己嘅靈而發出一啲嘅聲音，令到神知道，因為神靈同靈溝通，我哋嘅靈，而聖靈喺我哋嘅靈裏邊
一齊去溝通，去令到父神知道我哋嘅祈求嘅嘢係乜。OK， 佢話咧，那監察人心嘅知道聖靈嘅心思，因為聖靈總係照着神嘅旨意為祈求，咁咪非常之好咯。因為當我哋唔知點樣祈求嘅時候，當我哋去依賴聖靈，去呻吟，去用一啲有時唔需要講説話添，有時係譬如你病啊，你都唔識得點樣去用字去祈禱，你就可以就咁呻吟，可以係就咁咁樣已經係夠噶啦。因為點解？因為佢呢度講到聖靈喺我哋嘅心裏邊，佢知道我哋諗緊乜嘢嘢，佢知道我哋嘅心嘅諗緊乜，同埋我哋嘅感覺係點樣樣。你未開始講一樣嘢嘅時候，神已經知道啦。咁所以咧，有時我哋就緊呻吟，就已經係一個禱告，係啦。咁咧仲非常之好，因為呢個禱告咧係全部係根於神嘅旨意，神嘅對我哋嘅生命嘅旨意係最好嘅。God's will， 神嘅旨意係對我哋嚟講係最好。咁所以聖靈為我哋祈禱，係為我哋嘅最好嘅嘢去祈禱。咁呢個係非常之有幫助。28，並且我們知道萬事都互相效力，叫愛神的人咧，按着他旨意被召的人咧得益處。呢一句咧28章28係好多人都知道好重要。呢一句就係所有嘅事情都係神去令到互相效力，令到愛佢嘅人、被召嘅人得益處。其實神係召緊所有嘅人，但係你回唔回應咧，就係一個就未必個個人都會回應，係咪？咁但係如果你回應咗，你又愛神嘅話，咁呢一句就關於你噶啦，就係話佢會令到萬事都互相效力。所以發生嘅嘢可能係好嘢咯，或者唔好嘅嘢咯，但係每一樣嘢都好啦，佢會令到呢啲事情去到一個情況，就係話你會更加似耶穌，佢會為你得到益處。呢度寫住得益處。29，因為佢預先認識嘅人咧，他會預定佢哋與兒子嘅形象相似。即係話其實每一件事喺我哋生命發生，神嘅想法就係想我哋更加似耶穌，更加似耶穌，而佢會令到每一件事好亦都唔好咧，令到佢哋呢啲事情咧，當我哋好似耶穌咁樣去面對嘅時候，用聖靈嘅方法去面對嘅時候咧，呢啲事咧就會令到我哋得到益處，反而會令我哋有好處。咁佢話讓他啲兒子在眾多弟兄中眾作長子。耶穌係我哋嘅，可以話係我哋嘅哥哥啦。佢係我哋嘅救主，佢係我哋嘅神，但係亦都係我哋嘅哥哥，因為佢係神嘅兒子啊嘛。我哋都係神嘅子女，咁所以耶穌有好多個角色嘅。30，他所預定嘅就會呼召，預定就會呼召，呼召嘅會稱他為義，稱義的人咧，他也使他們受得榮耀。咁呢個 step 就話佢叫我哋啦，預定咗啦，跟住呼召啦。跟住呼召咗就令我哋得義啦，得義咗之後咧，我哋會得到榮耀。呢個係一個 step by step 咁樣嘅做法。而有啲人會諗就話如果係神的預定嘅話，佢呼召咁，有啲唔信嘅人就唔關佢哋事啦。神冇預定冇呼召，咁唔係嘅，因為神預定而佢呼召，但係你會唔會應咧，就係你嘅做法啦，你自己嘅自由去回應。咁如果你回應咗，其實佢呼召每一個人嘅，係啦，同埋佢預定唔係等於佢令到你去作每一個決定，而佢預定嘅意思即係話佢知，佢首先佢係知道你會唔會接受佢，而你唔接受佢，佢亦都知，但係佢冇令到你去唔接受，係嗰個回應嘅方法都係喺翻自己嘅手裏邊，回應都係喺翻自己嘅
決定之下。OK，但係如果你回應嘅話，佢就會稱你為義，因為你一信咗耶穌咧，嗰個義咧就會去到你嗰度啦。咁稱咗為義之後咧，你始終咧都會得到榮耀嘅，係啦。31，這樣我們對這一切還該怎樣說呢？神既然這樣為我們着想，誰還能敵擋我們嗎？即係話神已經咁好嘅對我哋，咁仲想點呢？即係好似咁樣講啦，即係佢對我哋咁好，為我哋咁着想，咁你仲會唔會懷疑佢唔愛你呢？你會唔會懷疑佢會敵擋你呢？係啦，32，神連自己嘅兒子咧唔顧惜咁樣俾咗我哋喎，眾人咧係啦，俾嗰個眾人交咗出嚟，難道他不會把萬有連同他一同無償地給賜我哋嗎？係啦，即係我咁講咯，同呢個 idea 一樣，就係話神已經俾咗你最寶貴嘅一樣嘢，佢已經做咗咯。所以你做嗰樣嘢其實係好容易，就係話去信靠佢。如果佢將自己最重要嗰樣嘢俾咗你嘅時候，你會唔會再懷疑佢咧？你會唔會懷疑佢唔理你咧，唔愛你咧？唔會啦，因為佢已經做咗最難嗰一步，所以最容易嗰步其實自己就係去信靠佢，去將所有嘢都獻俾佢。同埋去將個信任咧，真係擺喺佢嗰度。雖然講就好容易啦，可能做咧係非常之難。但係我哋會盡量咯，係聖靈去幫我哋，去每一日咁靠交託。33，誰能控訴神所揀選嘅咧？神是稱他們為義嘅那一位，誰能定佢哋嘅罪咧？嗱，講好似第一節嗰度咯，誰能控告神所揀選嘅咧？誰能定罪咧？冇人啊，冇人可以定我哋嘅罪，冇人可以控訴我哋，就算自己亦都唔可以控訴自己，自己唔可以再定自己嘅罪。因為點解？因為耶穌都已經唔定我哋嘅罪，天地萬物嗰個神唔定你嘅罪，咁你點可以定自己罪咧？你係咪話耶穌嘅死唔值得咧？係嘛？係咪話佢唔應該為你嚟死咧？佢係咪做錯咗一個決定啊？當然唔係啦。咁所以咧，當耶穌天地萬物嗰個神話我唔定你嘅罪，你唔好再將罪擺喺自己嗰度啦，唔好自己咁憎自己啦，你自己要寬恕自己。咁因為耶穌都已經死了，係啦，呢度寫啦，他已復活了，如今就在神嘅右邊為我們祈禱。即係佢咁愛我哋，佢愛我哋去到呢個地步，就話佢為我哋而死，而現在咧為我哋祈禱添。咁所以當佢做咁多好嘢嘅時候，我哋仲會唔會控告自己咧？唔會啦，亦都唔好控告自己。當呢啲控告出嚟嘅時候，可能係撒旦同我哋講嘢咧，話你唔好啊，話你唔應該啊，但係我哋諗翻呢一句就話，誰能控告神所揀選嘅咧？冇人啦。所以唔好被撒旦同你講呢啲咁嘅大話，亦都唔好將自己變得為太細小，就話我唔值得啊，我唔應得啊咁。因為神已經俾咗最重要嗰樣嘢俾到你，你係應得嘅。OK， 你嘅心只係一個愛佢嘅心，同埋一個感激佢嘅心咧，就已經夠噶啦。35，誰能使我們與基督嘅愛分別咧？嗱，佢呢度咧就寫我哋個推動力係喺邊咧？就係由愛嘅推動力嗰度出嚟。佢話係患難啊、困苦啊、迫害啊、飢餓啊、身體赤露啊、係危險啊、係刀劍，呢啲嘢會唔會令到我哋同神嘅愛分別咧？原來最重要嗰樣嘢咧，弟兄姊妹就係愛。神嘅愛會將我哋去包緊，令到我哋會唔受到其他嘅嘢影響我哋，同埋去保護我哋。係啦，佢神嘅愛係真係會將你個人去改變，同埋俾到你呢個力量去繼續去為佢而活。OK，36，正如經上所記啦，為你嘅緣故，我們
終日被殺，人把我們即係好似屠殺嘅羊一樣，去拒絕自己，每日都要去拒絕自己。37，但靠着愛我們那位，我們在這些事情都得勝有餘。時常要話俾自己聽，我得勝有餘啊！因為神嘅愛會令到我得勝有餘。因為我深信，無論是死是生，天使是掌權者，現在嘅未來嘅權勢，高處深處，還是別的任何受造物，都不能使我們與神嘅愛隔絕。時常去思想呢一樣嘢，世上冇一樣嘢會令到我哋同神嘅愛隔絕。這愛是在我們的主耶穌基督裏。所以當你係喺主耶穌基督裏嘅時候，係冇嘢可以勝過你。當你喺患難裏邊係受緊苦嘅時候，神嘅愛會保護你。所以佢去到最後呢一點就係話，最重要嘅都係去返神嘅愛。所以弟兄姊妹，當我哋行過一啲生命嘅死亡嘅幽谷嘅時候，提醒返自己神點樣去愛我哋。喺羅馬書第8章呢31至到39呢幾節之中咧，係真係可以提醒返自己，我哋同神嘅愛係冇嘢可以隔絕到。咁當我哋有神嘅愛保護緊我哋咧，我哋係唔會驚，我哋係唔會傷心，我哋係會繼續嘅有生命嘅推動力去繼續去生活，繼續嘅攞耶穌為我哋嗰個得勝，係啦。我自己就好受鼓勵嚇，咁所以好多謝你今日去同我spend 呢個時間，因為呢個 video 好長，唔好意思啊，但係第8章係真係最好，咁所以係啦，咁多謝你先，咁希望下一次會繼續同你分享羅馬書第9章嘅內容。跟住之後咧，我哋會比較行得快少少，因為之後嘅嘢咧係講關於以色列嚇。好啦，咁去到呢度，下次再見啦，拜拜。